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今次翻嚟 Yokomo 廣版正美嘅系列啊！我而家手頭上咧有兩架佢愛嚟參賽用嘅版本嘅限量版嘅，包括咧呢個 SJ 啊，2004年嘅設計嚟，呢架咧2005年嘅設計嚟嘅，仲要有咧Masami 2006年嘅簽名，咁咧全部都係13樓細佬門亞位嘅朋友路人甲借出嚟啊！多謝佢，即刻同大家開始。嗱，順年份咧，依架係04年嘅，所以講咗呢架先。S 咧，我相信咧就係 shaft 啦，即係話咧呢個版本咧行直軸嘅。咁你呢度講咧喺參加個世界賽嘅2004年 IFMA ISTC 嘅一架版本嚟。咁當時咧廣版正美喺佢自己嘅 Facebook 網頁咧都有談及呢架車嘅。咁佢咧攞到第4嘅04年用依架相類似嘅車啊，咁我唔知道咧爭幾遠，應該咧好接近嘅。咁咧價錢都要同大家交代下，呢度見到咧當時賣到呢架應該都係一架比較限量版嚟啊，65,000日元嘅嚇。咁而家呢個價錢都叫做貴啊，咁啊但係點解咧？咁當然梗係有原因咯。好，打開嚟睇下先啊！咁嗰年咧 Yokomo 咧其實係豐收年嚟嘅，唔單止咧喺1:10、1:12咧，好似咧Masami嗰年咧就贏到冠軍。咁而家呢度有一本咧說明書，拎開先。咁仲有包得好好嘅東西啊！首先攞啲未拆，即係唔使拆開嘅嘢嚟睇下先啊！底板。嗱，嗰陣時嘅 Touring Car 嘅底板咧比較厚嘅，你望到咧同現在咧有啲分別啦。而家有啲大部分咧係2.2，要講求扭動。嗰陣時咧就比較硬淨嘅。咁啊，唔好忘記喎，當時同現在嘅 Touring Car 最大嘅分別咧係咩咧？就係咧當時用6粒NIMH 電，再加有刷摩打啊！咁咧成架車嘅重量咧多啲，咁啊馬力啊冇咁強啊，所以好多嘢都唔同晒。咁我就唔想用卡尺整花佢啊，用肉眼觀察咧，我相信呢塊係2.5度嘅一塊底板啊，咁佢仲有啲透氣位嘅。咁你話嗰個工序都幾靚啊，即係個做工都幾好。咁啊好多闊位咧，愛嚟俾佢動嗰啲機米落去校個下 droop 嘅。咁依個年代咧，我之前講過Evolution 啊，即係 Tamiya Evolution 咧接近嘅，應該2002年啦，嗰陣時就係依家呢個咧就係2004年嘅版本嚟。嗱，我喺度順帶一提咧，就當時咧04年已經大部分嘅直軸車都將摩打擠喺右手面，車嘅右手面。咁可能就係因為個場地係通常順時針啦，同埋咧轉動方向嘅問題咧，令到咧有呢個選擇嘅嚇。嗱，我哋嚟睇下2樓版同埋其他碳板。2樓版咧當時已經咧偷輕得好厲害㗎啦，希望有多啲扭動啊！你睇下有咁多個窿嘅。咁我而家摸落咧，約摸係2mm 到啊個2樓版。跟住咧仲有啲油壓板嘅嗱，呢塊咧應該咧就係頭嘅油壓板。呢一塊尾嘅油壓板係幾多窿可以選擇去改變個彈弓嘅軟硬啦、油壓嘅軟硬啦，同埋個 roll center 都可以好多調校。咁呢度呢塊有塊橫板咧，睇嚟就係擠喺後面咧做殼柱嘅嚇，睇嚟係愛嚟即係砌喺個車尾做殼柱嘅一塊碳板啊，同現在嘅 Touring Car 咧已經有啲影子啊。咁仲有啲 Solar Quark 嘅啊，即係我見到有 Yokomo 個名咧，嗰塊係電板嚟，撳實夠電嘅。咁嗰陣時有6粒電嘅 NIMH 啊，咁啊用呢塊嘢撳實咧就唔會咁容易甩啦嚇。仲有車頭泵把嘅上面嘅嗰塊碳板，你睇下幾多透輕。好，呢個版本原來有碌鈴贈送嘅啊，咁嗰陣時嘅 Yokomo 碌鈴同現在嘅 Yokomo 碌鈴可能都冇大分別㗎嚇。
都係咁上下樣子啊，好多年。但嗰陣時嘅海綿泵把比較厚，而家咧就用 3D print out 嘅泵把最多啦嚇。咁但係我都中意海綿，因為夠輕啊嘛。咁而家呢個咧，可以褪出嚟嘅，咁啊可以偷輕嘅嚇。咁但係即係容易撞爛多少少啦嚇。呢個設計咧同田工嘅都係好相近嘅，可以攞出嚟咧，令到個頭嘅泵把嘅海綿咧係少啲輕啲。嗱，呢個可以見到個摩打座，呢個摩打座咧，我最近開過呢個Evolution 3咧，真係好相近嘅嘢。咁但係即係其實咁呢啲嘢冇話邊個學邊個嘅嚇。直摩打直軸就自不然係咁上下形狀啦嚇。咁跟住咧仲有車頭車尾嘅波箱，全部係金屬嘅，兩邊夾埋。咁呢啲設計咧維持咗好多年，無論係直軸車啦，抑或係皮帶車咧，車頭嘅波箱咧都有好多年係咁樣設計，兩邊夾埋嘅。咁係後來咧先分開上下，咁你就容易安拆嘅啫嚇。咁呢兩件咧應該咧就係相住中間嗰條軸嘅兩嚿金屬嚟嘅。咁呢一種咁嘅設計咧，唔係好多車會咁樣選擇。我哋見到呢一套頭單向啦，同埋尾珠叉啦，都係好似我哋啱啱開過嘅 Evolution 3嘅嗰啲 parts 咁。咁兩架車真係好接近啊！逢親係直軸嘅車啦，我相信可以變化嘅都唔多啊。去當時咁，今天我唔知道啦。今天已經直軸車已經式微啦，可以咁講啦嚇。咁見到咧嗰啲牙嗰啲齒咧，即係齒輪咧係好細嘅，相對啊。咁你話後期嘅田工嘅車啦嚇，直軸嘅車咧都好相近嘅同佢。咁呢啲齒再加一個90度嘅推動齒咧嚇，最令人頭痛嘅咧就有機會係啲 meshing 啦，即係個鉸嘅位置究竟咧有幾緊貼佢咧會唔會跳齒咧、掃齒咧？呢個就係令到後期咧有好多困難。咁有啲車咧為咗繼續用直軸咧，由於馬力又強大咗咧，係需要用轉成金屬嘅嚇。好，呢度見到中軸啦，同埋一啲鈦嘅螺絲。我相信呢架車咧跟嚟所有都係鈦螺絲嚟嘅。咁有冇啲金鐵嘅螺絲咧？我唔係好知啊，一見唔到。咁但係你睇下佢條中軸咧，都希望最輕㗎啦。中間用碳嘅，比較容易磨蝕嘅部分咧用咗金屬啊。咁啊，中間我相信用偏同埋係啦，用偏去篤實嘅。咁呢條碳軸咧有交叉紋，就令到咧轉嘅時候咧唔會爆裂，因為有機會會嘅嚇。咁但係我相信佢哋都應該唔會出事嘅。嗱，MR4TC 咧去到2004年咧都係用呢一個有啤領又有servo saver 嘅作用嘅三分割轉向嘅。咁呢套嘢咧都用咗好多年，我相信喐個木。跟住呢度咧即係佢嘅所有其他部件啦，藍色嘅，再加埋啤領。呢一套咧應該都係全部鈦合金㗎啦鈦尺啦、反亞鈦尺啦，同埋波頭。呢包嘢價錢都唔平，我相信。呢包 servo horn 咧好似冇乜特別，但係其實咧全部係鈦螺絲同埋鈦波頭，亦都有藍色件贈送啊！咁呢包咁多藍色件咧，就證明呢個版本咧就係頭先我哋上邊見到嗰個好相近。咁呢度有車頭嘅，同埋車尾嘅我相信係一啲金屬愛嚟固定下搖臂嘅一啲部件咁但係我見唔到咧可以調校個 roll center 嘅，佢唯一咧就係可能用攝片嘅辦法。咁嗰陣時又未興咁多仔細對於 roll center 嘅調校，咁大家就要即係記住啦。
咁呢包推杆咧望落去都係好冇乜特別，但係全部係鈦金屬做嘅推杆，同埋波頭。而呢兩粒波頭好得意嘅，你睇下有粒滴仔嘅，咁一陣間睇下佢有咩用途先嚇。呢粒滴會唔會係令到嗰個波頭唔容易甩嘅咧？係咪有啲咩原因咧嚇？好得意啊！嗱，我相信唔係咁容易揾翻呢一個部件。仲有少少工具啦，同埋摩打齒都原來有送嘅。呢個摩打齒48 pitch 22齒。咁呢包冇乜特別啦，反而有啲部件咧係唔用嘅嚇。泵把上面嘅呢個咧被一塊碳板取替咗啦。咁但係呢嚿咧頭尾呢個車頭嘅泵把，仲有個特別啲形狀嘅舊款啲嘅泵把，照計呢個唔用嘅。呢個係要用嘅嚇嘅一啲部件，咁由於係成嚿啤嚟嘅送埋咁解嘅啫，我相信。咁呢包咧，我相信除咗我之外咧，仲有好多人有興趣嘅嗰個油壓。咁有一段時間咧，呢啲油壓咧，上次同大家講過係好似阿蘇士嘅油壓嚟嘅，唔知係咪一齊大家共享一啲部件都唔奇嘅嚇。咁咧上次講過咧，整呢個油壓咧係有機會整花去嘅，即係插支芯入去咧喺上面度插入去嘅嚇。咁成抽嘢咁拍入去咧，就有啲三角嘅嘢咧，有機會揩花個油壓筒嘅啦。唔知係咪啦？希望咧玩過呢個套油壓嘅人咧就多啲分享，因為我照計咧本人都冇機會再玩呢套油壓啦。就算買到呢啲車咧，都未必砌啊嚇！咁咧，頭先見到咧，黃色同綠色彈弓咧，一個係前，一個係後咁啊。相信硬度都唔同啊。黃色好似硬啲，綠色好似軟少少。咁大家支撐位咧係會令到呢條彈弓，即係喺車頭嗰度咧啊，無論幾硬都會軟咗嘅嚇。咁啊，支撐位咧就會令到呢條綠色彈弓，就算係軟啲咧，都會變成硬啲。咁所以咧，可能咧嗰個走出嚟個效果咧就好接近，咁呢套嘢犀利。好，另外一樣嘢我好有興趣咧，就係啲搖臂啦。嗱，我甚少見到呢一種形狀嘅搖臂嘅。我之前玩過 YR4，亦都玩過 MTC 嘅某啲車，但係我未見過呢一套搖臂啊。原來都幾靚嘅，咁佢好啞色嘅，咁有冇碳喺裡面呢？我真係唔知道嚇。照計咧 Yoco 冇啲料咧係比較硬淨嘅，咁你話有冇碳喺裡面咧？係分分鐘會有啦嚇。咁亦都見到啦，嗱佢咧就唔係好似田工咁咧，會出面用幼啲嘅偏，裡面用粗啲嘅偏，佢係兩面都用幼嘅偏嘅。咁所以嗰條金屬偏如果冇咁硬淨咧，即係呢一紮啦嚇，就喺車尾嗰度咧就有機會容易攣啲啦嚇。咁當然啲高手唔會嘅即係我哋啲會撞嘅人咧就有機會爛嘅啫嚇。佢哋完全唔撞嘅，撞親都話換車嘅，咁啊冇問題嘅嚇。咁呢套咧，呢一個咧就應該係車頭嘅搖臂嚟嘅，因為有個長方形喺呢度啦，個 C 座咧就係藏咗落去。呢個都係車頭。咁呢個應該係車尾嘅搖臂。咁嗰陣時咧已經好興咧，有個窿俾你扭機米去校個下行程㗎啦。咁而呢個咧就一定係嗰個bearing hub 啊，車尾嘅 bearing hub 啊。我記得有呢個部件嘅，玩過一架車咧 MTC 嘅一架直軸車咧係用呢個部件㗎啦。咁咧呢個部件咧有4個窿俾你喺上面調校嗰個上搖臂嘅推杆嘅。咁仲可以攝嘢，但係嗰陣時啲人就唔係好慣去攝嘢，通常揀唔同嘅窿啦，令到嗰條上臂咧有長短嘅。咁但係今天咧就有好多人攝嘢啦。咁原因就係因為今天咧就唔係用膠嘅。咁如果你用膠用仲攝嘢嘅話咧，撞一撞咧就嗰條推杆就長度就要再調校過啦嚇。咁但係呢個設計都厲害。咁下面有2個窿你揀嘅，咁但係通常2個窿咧離得太開咧，你只係攞去用一個，唔會突然間去到另一個咁誇張。
咁啊，今時今日咧有啲設計咧就係攝一嚿膠喺裡面，又可以微調呢個窿嘅高矮。咁啊有啲咁嘅設計啊，可能好多啦，當時就冇啦嚇。好啦，之前嗰集都講過類似嘅嘢啦嚇。Yokomo 咧係會好勇敢地用4條鋁合金嘅曲軸嘅。咁如果玩過呢架車又用過呢套曲軸嘅，有冇發現咧車頭嗰度咧係即係冇咁耐用咧嚇？嗰陣時咧就車頭行緊頭單向嘅，咁頭單向咧就喺迫力嗰度嘅損耗咧就會低啲啦，因為佢一迫力嘅時候咧，即係如果你假設真係落剎車嘅時候咧，就唔會喺車頭嗰度有作用。咁但係咧你俾油嗰下咧，其中裡面嗰條右即係嗰條前嘅曲軸咧，有機會負荷得好重。咁啊，會唔會當時有人爛過咧嚇？快啲即係喺度留下言啦嚇。咁呢架車跟嚟咧得2條防傾桿嘅啫。咁但係咧嗰陣時嘅防傾桿咧，你睇下呢度有橛咧好長嘅距離嘅，即係話咧嗰條下面嗰條推桿咧係可以有調校軟硬嘅，即係越出嘅話咧就越軟啦，越埋嘅咧就越硬。咁亦都可以，因為有推桿咧，可以調校兩邊嘅平均度嘅嚇，即係唔會話因為條桿有少少扭，即係未必平晒嘅。咁啊，一高一低啊，冇呢啲問題可以作出調校。喺網上面咧，我就花咗好多時間都揾唔到有咩 NIB 嘅版本咧賣出嚟。咁如果你揾到嘅話咧，咁你記住留言啊，即係講俾我哋知咧，究竟現在呢架車咧賣到幾多錢啦，炒到幾多錢啦嚇。咁另一架咧，我一定要包得好啲，俾翻路人甲啊，因為咧呢度有阿Masami嘅簽名嘅06年。咁啊，照計我冇睇錯啊，呢個係廣版正美嘅原本嘅簽名嚟嘅嚇啦。咁依架版本咧，可能咁咧就貴好多啦。我喺網上面見到一啲資料嘅。廣版正美原來揸住呢一架車嘅版本咧，就贏咗全日本嘅 EP National Championship 嘅，就係依架 BD 啦嚇。咁原來跟住一出咧就出 BD5啊，冇1、2、3、4，可能佢即係愛嚟比賽嗰啲版本，佢已經有咗 number 啦。咁但係賣到俾我哋咧，再賣嘅就叫 BD5 啊，即係 BD 一跳就叫 BD5都唔奇啊！如果知道嘅人咧，或者之前唔係喎買過 BD3喎，咁之後同我講啦嚇，留下言。好，價錢咧一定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反而平過頭先嗰架 SD 少少啊，59,800日元啦。咁當時咧就仲有埋啊，咁我相信咧要有埋啊，佢個簽名就應該唔止啦。咁而家喺網上咧，就揾到啲嘢嘅，就揾到咧有個咁嘅記錄啊。而家個記錄又唔可以作準咧，因為可能咧一買一賣啊，跟住啲人賣出嚟啊，再炒高啲560幾磅，即係5000幾蚊。咁我相信而家呢架唔止嘅。金錢價值咧點可能比得上嗰種情懷咧嚇？打開嚟睇下先。咁所以有啲人咧千金難買心頭好，可能就係呢個意思啦嚇。有呢本說明書有冇貼紙啦？上次嗰本係冇，呢本都好似冇，唔見有貼紙，不過有得修改部分。咁最緊要睇下架車啦，你睇呢個加咗咁多有空氣泡嘅膠愛嚟保護佢嘅，唔知係之前嘅人啦，定係架車原本跟係已經係咁啦嚇。照計係之前嘅人，哇好多嘢包住晒。嗱，如果有玩Yokomo 嘅 BD 系列嘅，你都知道 BD 去到12咧，跟住就出 MS01 1.0。MS 2.0啦，最近就咁，但係而家呢個 BD 版本咧，可以話係有刷摩打嘅終極形態嚟嘅。
因為跟住咧就啲人開始即係好接近嗰個階段咧，啲人開始用無刷摩打啊。2006年，咁你睇下呢架車底板幾多偷輕，好厲害嘅偷輕。咁呢啲偷輕咧係令到架車咧有機會咧 roll 好多。你睇下嗱，塊板咧係比較柔軟嘅，同啱啱我哋所睇嘅 SD 版。咁但係依家你冇忘記喎，呢個係皮帶車，所以咧佢柔軟啲咧都唔會扯歪咗個車架嘅。頭先嗰個 SD 版咧，因為續車有機會咧一俾油咧個車就即係扭一邊啊，咁所以咧話唔定係因為咁咧，所以呢個都比較勇敢地偷輕。好，咁而家睇塊二樓版咧，睇塊二樓版嘅設計，你冇玩過呢架車或者冇留意過呢架車，應該好難會有另一架車有咁相類似嘅奇怪形狀啊！咁點解會有一條尾嘅咧嚇？點解會一邊又第二邊又冇嘅話咧？咁啊當然啦，因為個摩打喺一邊，咁呢個避咗個摩打，咁就自不然咁獨特嘅設計啦嚇。咁仲有啲其他補強位，唔知喺邊度用。咁我懷疑咧，由於港版正美攞嚟參賽嗰架車咧，用咗相類似嘅皮帶咧，咁呢架車真係淨係跟嚟兩條呢啲白皮帶啦，就揾唔到其他 Yokomo 自己本身出嘅皮帶。價值都貴啲嘅，1000 yen 同埋1200 yen。嗱呢一盒由於咧係港版正美自己本人有簽署嘅，咁佢都冇打開，又都費事喺呢度打開佢啊，唔好破壞個價值。咁但係嗰啲曲軸咧，同頭先嗰套咧完全係冇分別嘅，感覺上呢一套推杆都似係冇分別嘅嘢啊。咁嗰啲 C 座啦，同埋轉向啦，原來咧兩架車可以共用嘅，即係頭先嘅 SD 同呢架 BD 咧係共用嘅，雖然相隔1年啊。咁仲有啲波頭、啤領，咁有好多個鈦嘅螺絲、鈦嘅反壓鈦尺。好，跟嚟都有啲偷輕咗嘅鹿角，咁而家呢度見到啦嚇，嗰陣時呢個環節咧，即係06年咧，你睇下 Yokomo 仲唔興用咬實嘅辦法嘅，佢咧再用下條偏嘅。咁如果講進化程度咧嚇，喺呢方面好似田宮嘅 Evolution 咧已經唔用呢一種設計咧，就用咬實條軸嗰種設計啦。03年02年，咁而家呢個06年咧都係仲用緊 Evolution 2嗰種設計啊。咁但係咧，佢又有偷輕得好厲害嘅，咁所以呢4個鹿角咧重量咧就可能勝一籌。嗱，呢包泵把同埋膠料咧有好多嘢好相近，同啱啱嘅 SD， 但係呢個尾泵把咧就係新設計啦嚇。咁仲有咧撳住電嗰塊咧都冇 Yokomo 冇成個牌子啦，可能因為輕重嘅問題啦，嗰個咧就係因為電嗰邊唔夠重啩。咁嗱，而家呢塊咧就再簡單咗輕啲啊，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原因，定係嗰個做工貴平嘅問題咧嚇？好，04年嘅 SD 嗰兩條防傾桿粗啲嘅，而家06年呢個版本嘅 BD 咧，你睇下幼啲嘅啦。咁話唔定又另一個選擇嚟嘅。又話唔定咧，係個支撐位咧係出啲咧，所以可以嗰兩條防傾桿幼啲就解決咗個問題。咁當然又都有可以調校嘅長度啦嚇。咁今天如果啲車有咁嘅嘢咧，我哋就唔使換防傾桿換得咁辛苦啊。好，同油壓咧同 SD 嗰個版本應該咧大部分係相同。不過佢已經有金色嘅油壓芯啦嚇，咁呢種金色嘅油壓芯通常咧係一啲 titanium coating 嚟嘅，有鈦嘅表面嘅一啲做工金色嘅嚇，咁所以你都可以考慮下，即係如果你仲係用傳統油壓嘅，咁可以買下呢啲油壓芯啦嚇，田宮都好似有。
咁嗰啲油壓拍咧都係比較細嘅，嗰陣時唔興大徑嘅嚇，嗰陣時已經叫做大徑啦可能。咁仲有特別嘅兩種俾咗白色嘅彈弓，但係白色唔代表係一種硬度，你睇下嗱，佢有顏色嘅，似乎呢個咧呢套咧嗰個疏啲嘅咧，呢個硬啲嘅，呢個軟啲嘅嚇。咁可能遠啲就係真係車尾，疏啲嘅話真係車頭都唔奇啊！咁今天通常咧就尾彈弓咧就同頭彈弓可能好相近嘅，但係嗰陣時嘅支撐位你睇下，車頭咧係支撐得好中間，車尾咧就支撐得好出嘅，咁所以咧車尾嘅彈弓相對硬軟啲，車頭嘅彈弓需要硬啲，一啲都唔奇嘅嚇。咁呢套咁嘅臂咧，即係呢套嘅下搖臂咧，同頭先 S 應該冇分別嘅，形狀上都冇乜大分別，應該係嗰套嘢嚟。咁感覺上係有碳喺裡面嘅。咁亦都有4個，應該有4個呢啲金屬件，係咪咧？得3個。咁可能仲有最尾嗰個辦法咧，就唔知點樣固定啊！呢啲金屬件咧係我嚟固定嘅下搖臂嗰啲偏嘅嚇。咁唔知會唔會嗰陣時已經教你攝高啲、攝矮啲咧？呢個唔知道。終於見到嗰個尾嘅摩打座同埋個尾擔啊，可以話即係車尾嘅尾擔同埋波箱。咁咧你睇下佢有黑馬嘅，即係話咧嗰個皮帶鬆緊係可以自由調校。咁呢套嘢你話有同田宮嘅某啲皮帶車係咪好相近咧？同415會唔會有啲似咧嚇？好跟嚟有頭單向啦，跟住呢個睇嚟係中單向啦。咁有2種油，應該一個係豬叉油，一個咧就係潤滑油啦嚇。嗰陣時2006年都仲係行豬叉，一個膠嘅豬叉。咁仲有啲啤領啊咁。嗱06年呢個版本咧，原來厲害啦，佢個轉向放棄咗，冇咗servo 保護作用啊嚇。就啱啱同 SD 嗰個版本有啲分別。我亦都見到個進化，咁可能因為呢一年開始啲 servo 厲害啲，唔會爛啩，唔知係咪咁嘅原因啦嚇。中間嗰條橋咧用碳嘅做嘅，咁有窿仔揀嘅。OK，咁於是乎個轉向咧就纖幼好多啦，亦都簡單咗。咁頭尾波箱嘅部分嗱，我相信有好多人玩過 Touring Car 咧，好認識呢啲類似嘅部件啊嚇。咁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差唔多10幾20年咧，都係咁上面有個咁嘅金屬砌落去。咁而家啲車亦都唔興㗎啦嚇，又冇晒呢啲部分。咁但係呢啲咁嘅部分咧，呢啲窿咧就係愛嚟上住嗰個油壓架，跟住咧其他嘅窿咧就係愛嚟插落下面嗰個波箱部分嗰度。原來仲有一條下搖臂嘅固定金屬喺呢一度。咁仲有一啲支撐，咁多金屬件。咁呢度除咗有泰螺絲啦、啲膠件咧，仲有一個帶頂嘅。咁嗰陣時個帶頂興咁樣係外置嘅，咁當然可以調校。你睇有個橢圓形嘅窿咧，咁嗰啲啤領可以上上落落。好，而家呢度鳴謝咧13樓細豆梅阿偉啦，同埋佢朋友路人甲咧，整出啲咁好嘅嘢同大家分享下。如果係喜歡呢啲片嘅 ，like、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揾翻 Yokomo's Villages 或者 Masami's Villages 咧，就會揾翻之前嘅所有開盒片啦，或者咧係有個實車可以睇下嘅。如果係喜歡田宮嘅模型咧，我亦都有好多開盒片同埋新舊模型嘅。我亦都試緊好多新嘅設備啊，例如 A88RR 啦。同埋 MTC3嘅，咁啊追蹤住我啊，隨時同大家見面，拜拜。